啊，睇下個 B B 喺度啊！BB，哇！你睇 BB，哇！啱啱玩緊嘅而家先。嚟！認唔認啊？我而家去爬啦。我喺嗰度啦。知唔知啊？嚇！喂，勇敢，唔好喊啦，唔使喊就阿嫲去爬，攞個包俾你嘛。唔好啦，乖啦。爸爸。梗係未咁睇到爬喎。唔使喊㗎，要勇敢啊嘛。我咪驚唔到你啊！5分鐘啫，得唔得？我呢度5分鐘。好玩啊咩？哇！揾啲坑踩上嚟，你最好踩中間嗰條大柱。係，踩喺度行啦，得啦。我。長洲藝團保有限公司理事長陳文光先生就座。我哋幫我影一影。被老區議員方中學先生就座。被老區議員賴子文先生就座。香港警務處總督區西區黃老先生就座。中國香港黑心食黑金總會會長梁靚梅先生就座。綠色集團執行董事黃思小姐就座。我哋首先咧就請到翁志明主席 PBSMX 為我哋致辭，有請翁主席。阿婆可以出嚟睇得唔得啊？你咪低翻自己背囊先啦。冇人攞啊！你拍拍啊嘛！攞埋俾我。多謝翁主席。你哋攞埋啲嘢咁多啊！咁啊。嘉賓嘅紀念品嘅，咁有請張玉平總經理為我哋發表係嘉賓嘅紀念品。首先係總督翁志明先生嘅 PBSMX 嘅致辭。係啦，呢間教好細㗎，啲嘢過嚟睇。你喺中間我食中間嗰啲鐵咁樣。即係嗰時候嘅人。中間如果係可以嘅話，可以坐過嗰邊先。我太太喺度影，我影一影佢先。好，等佢上咗去先。你我。落嚟命名翁志明先生接受。跟住係請何志威先生接受。
喂，俾馬拿令過嚟啊！多謝何先生。後手黃先生接球。多謝何先生。跟住係請陳文芳先生接球。好，唔該，張接生經理。有排喎。我哋請到張志明先生咧，為我哋諮詢體育代表做今日主要嘉賓。首先係恭請李桂珍議員接受。跟住係請鄺官敏議員接受。多謝鄺官敏。跟住落嚟係請戴子文議員接受。得啦，喂，唔好上啊，落啊，落啊！跟住係請梁建豪先生接受。跟住落嚟係請黃蘭詩小姐接受。劇女喺上邊啊！唔該晒主席。係啊，因為你冇同佢講啊。過嚟。嗱各位排緊隊嘅市民留意啊！嗱，嚟緊你哋而家呢度排呢一條隊咧，呢一節咧係會3點半先開始㗎。好，得啦，喂，俾埋啦。會3點半先開始㗎。咁所以你哋自己衡量下，你會繼續排隊啊，定係你會晏少少先嚟排隊啦？3點半。大家清唔清楚啊？嗱，留意翻啊！3點半晒死。好犀利啊！快啲做啊！